我就會示範一下 Una GPT 喺英文科方面嘅應用嘅。咁首先大家登入完之後咧，就可以去翻 Experience Lesson， 然後右下角 Task 1呢個位置撳開佢，我哋轉去 Task 2 English Writing。咁喺右手邊嘅部分咧，我哋就準備咗將 cheat sheet 方便大家試用啦。咁首先上面就會有一啲學生嘅手寫 sample， 而下邊咧就係一啲文字版嘅 sample 嘅。咁如果大家想試一試個 OCR 效果咧，就可以幫我先 download 咗呢幾個 sample 先。咁然之後就可以撳交叉。咁今日大家使用嘅咧就會係學生嘅界面啦，所以你會先見到條題目，然之後就係各答題格。咁你可以用文字嘅方式輸入啦，或者用 OCR 嘅形式嘅。咁我哋可以先試一試 OCR， 然後選擇翻啱啱下載嘅檔案。咁咧，我哋最多咧一次可以上傳10張嘅相片嘅。咁如果上傳之後咧，就可以喺左手邊對一對啲次序有冇問題啦。有問題嘅話咧，你用滑鼠撳住張相進行拖拉就可以㗎啦。咁如果冇問題咧，就可以撳呢個綠色掣 Perform OCR。咁你見到啦，OCR 已經完成咗啦。咁學生咧可以喺右手邊對一對佢嘅結果有冇咩問題啦。如果有問題嘅咧，就可以即時咧做一個修改嘅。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就可以撳呢個綠色掣 Copy and Append 貼落個答題架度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右下角撳一撳 Submit Confirm。咁而家咧，我哋就交咗俾個 AI 去進行批改嘅，咁大概需要2分鐘左右。咁你見到啦，而家已經批改完成啦。咁首先咧，你就會見到學生嘅得分喺21分裏邊咧係13分嘅，然之後咧就會見到學生提交咗嘅答案啦。咁然之後咧，下邊咧就有個評分 details 嘅，咁我哋咧就會用翻 DSE 嘅 marking scheme 啦，跟翻 content、language、organisation 3 part 去俾分。咁除咗俾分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叫個 AI 咧嘗試用翻學生作文嘅內容啦，或者佢嘅錯處咧，去解釋翻俾佢聽。譬如點解 language 係得到3分等等嘅。咁然之後再碌到落去咧，就係一個詳細嘅 content analysis 部分啦。咁我哋先睇左手邊啦。喺左手邊嘅部分咧，我哋就會嘗試叫 AI 揾出學生所有 linguistic error 啦，或者係一啲文法上有待進步嘅地方嘅。然後咧，我哋喺上邊咧就會寫低啲 error code 嘅。咁例如呢一個啦，第一句佢就分別有 word form 啦、unnecessary preposition 同埋 word choice 嘅問題嘅。咁學生如果唔明點解錯咧，其實仲可以撳開佢，咁會見到 AI 有個 explanation 同埋有個 suggested correction 嘅。咁呢個建議嘅改正咧，其實視乎翻學校老師平時嘅用途啦。你係可以選擇到底係發放俾個學生睇啊，定係隱藏咗佢俾個學生自己去思考都可以嘅。咁咧，你一路碌落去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嘗試叫 AI 揾出晒學生喺呢篇文嘅 linguistic error 嘅。咁現時喺我哋嘅 database 裏邊咧，大概有30幾種嘅 linguistic error 啦。咁如果學校有自己嘅 linguistic error list 咧，都可以分享俾我哋啦。咁我哋可以幫你引入個平台，方便你日後做一個批改嘅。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睇右手邊嘅部分啦。咁右手邊嘅部分咧，我哋就嘗試叫 AI 去總結翻學生呢一段嘅文字嘅內容啦，一啲寫得好同唔好嘅地方。咁我哋以第2段為例啦，咁 AI 就揾出呢一段咧其實係 provide 緊一啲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點解佢要 join 呢個 drama class 嘅？咁學生其實個 context 係寫得幾好嘅，咁但係咧佢嘅可能 sentence structure 啊，或者佢一啲 justification 咧就做得唔係幾好啦。咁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如果 AI 覺得佢呢一段嘅文字或者呢一句寫得唔好嘅，佢會嘗試喺學生嘅原文抽出嚟做一個改寫嘅。你會見到橙色就係學生嘅原文，而綠色咧就係 AI 改寫嘅地方啦。咁佢會根據翻本身同學仔寫嘅內容去做一個 rewrite 嘅。例如，其實佢呢度做緊嘅咧就係嘗試將學生參加 drama club 嘅 reason combine 咗佢啦，令到佢整體嘅文章結構更加嚴謹啦，同埋可以更加扣題嘅。咁你會見到咧，每一段咧，只要個 AI 覺得有可以 improve 嘅地方咧，都會嘗試去指出嘅。咁去到下邊咧就有一個階句嘅部分啦，就係因為我哋唔想淨係指出學生嘅不是啦，我哋都會嘗試鼓勵下學生嘅。咁你會見到啦，可能呢個學生咧就有3句係寫得比較好嘅，當然 AI 會俾翻個原因佢啦。咁如果係學校老師，你上堂可以點樣運用咧？咁其實有啲老師咧就會抽呢一 part 出嚟，放喺出邊個熒幕咧，俾其他同學互相參考一下，互相欣賞一下同學嘅作品嘅。
咁然之後再碌落去咧，你就會見到一個 linguistic error 嘅 statistic table 啦，同埋有啲嘅 suggestion 就總結翻學生喺呢篇文可能 word choice 佢係錯得比較多嘅，咁老師都可以俾翻啲個人化嘅指導啦，或者叫佢可能你可以溫翻邊個 topic 啊，或者邊個 grammar exercise 等等啦。然後再碌到落去咧，就係一個我哋比較新嘅部分啦，就係一個叫做 content suggestion 嘅部分。咁你會見到咧，上邊 focus 比較多，可能喺 language 方面啊，或者喺結構方面點樣 improve 嘅。咁而下邊咧就真係針對學生嘅作文內容咧去俾一啲 suggestion 啦。咁例如第一個 suggestion 就係佢覺得佢可以俾多少少嘅背景資料。咁你會見到咧 AI 就會建議嘅學生可能要講多少少點解你 join 呢個 drama class 嘅 background 啊，或者喺第二個咁佢就會叫佢可能喺邊一個部分加多少少嘅 details，令到成篇文咧個內容更加豐富啦。咁你會見到咧 AI 都會嘗試俾啲例子或者俾一啲方向學生做一個參考嘅。咁而最下邊咧就係一個我哋嘅改正小精靈啦。咁呢一部分咧就專針對文法錯誤嘅，你可以撳 start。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哋就歸納翻上邊學生錯咗嘅一啲 linguistic error type 啦。你可以改晒全部，或者今次啦，例如我淨係改 verb tense 嘅，然後咧就 start correction。咁呢度咧就會抽翻喺上邊學生錯嘅 linguistic error，專針對我頭先揀 verb tense 嘅位置就抽翻出嚟啦。咁然之後學生咧就可以喺呢個答題格度做一個修改。咁譬如咧，我就改做 have written。咁你會見到咧，修改嘅部分咧就會變咗黃色嘅。咁啦，之後我就可以改下一個啦。咁就假設我一路改落去，咁呢一部分咧就方便學生就唔需要全篇文重新謄一次啦。咁如果冇問題咧，你就可以撳 review change。咁然之後咧就會自動幫你 update 翻喺你篇原文度啦，然後撳 finish。咁你就可以再次提交睇下你個分數有冇進步啦。咁喺英文作文方面咧，其實我哋都特別設計咗一個通用嘅 marking scheme 嘅。你可以而家喺下邊 task 2轉去 task 3，咁你就可以自己去上傳任何嘅文章類型。咁呢個功能咧就比較適合學生自學去用啦。咁例如有啲學校咧會開放俾中六學生喺 study leave period 期間咧就上傳佢自己嘅作文。咁學生只需要打返1 type of writing、2 topic 同埋3佢篇作文咧落去個答題格就可以嘅啦。咁呢個部分咧有興趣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咁你會見到咧 submit 完之後出嗰份 AI report 咧同頭先係非常之類似嘅。咁除咗作文之外咧，我哋亦都有 support 英文嘅 reading 嘅。咁同樣地啦，你可以落返下邊 task 3嘅位置撳開佢。我哋轉去 task 4，咁你會見到右邊嘅部分咧，就會見到嗰篇文章啦，而下邊就係我哋準備嘅 cheat sheet 咧，就方便大家去試用嘅。咁到時實際學生去應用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下邊呢張 cheat sheet 啦。咁咧學生就可以根據翻右邊嗰篇文章咧，就去回答翻呢個嘅問題噶啦。咁而家係試用啦，咁我就用翻 cheat sheet 咧去 copy 俾大家睇啦。咁你可以撳翻呢個上，咁咧下邊嗰張 cheat sheet 咧就會出翻嚟噶啦。咁而家我就 copy 一啲答案去示範俾大家睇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平台都有 support 埋 MC 批改嘅，而 MC 批改咧係唔會扣任何嘅 AI credit 嘅。咁呢個位遮住咗，你可以交叉佢，冇問題嘅時候就撳 submit confirm。咁咧英文嘅閱讀理解咧係屬於短答題嚟嘅，所以個批改時間都會相對於作文快嘅。咁首先第一題啦 ，AI 就覺得學生係錯嘅，因為佢有一個 spelling error，個正確答案應該係 technology。除此之外咧 ，AI 仲會教翻個學生喺邊度揾翻個正確答案，就係 refer 翻去文章 paragraph 1嘅第2至4行。咁學生咧唔單止知道個正確答案之餘咧，佢仲知道應該係文章嘅邊一部分去揾翻嘅。咁同樣地啦，下邊都係一樣嘅。佢會指出學生係錯誤嘅，正確 answer 應該係啲乜嘢，然後佢可以 refer 翻去文章嘅邊一個位置去揾翻個正確答案啦。變咗學生收到呢份 AI report 嘅時候咧，佢唔係淨係知道佢自己啱定錯啦，或者個正確答案係啲乜嘢，佢仲可以思考翻，我要從邊一個位置去揾翻個正確答案。咁呢個就係英文閱讀嘅部分啦。咁同時啦，我哋亦都有 support 埋英文嘅聆聽。咁我哋可以向下邊轉去 task 5。
咁喺英文嘅聆聽方面咧，你見到右手邊就係會係嗰個段錄音。咁今次同樣地，我哋都係準備咗張 cheat sheet 嘅。咁到時學生睇到嘅畫面咧，就會淨係得段錄音。呢張 cheat sheet 咧係專課大家使用嘅。咁學生可以撳一下呢個播放影片咧，就會播放嗰段錄音㗎啦。About her life story and career. 咁咧就變咗學生咧就可以邊聽錄音啦，邊喺左手邊完成佢嘅 listening 練習啦。咁同樣地啦，咁我今次首先 copy 一啲答案俾大家睇一睇啦。咁當我做完啦，咁右下角呢度有個 submit 掣 confirm。咁如果右手邊呢度遮住你嘅咧，交叉就可以㗎啦。咁你見到咧，系統好快就已經批改完成啦。咁同頭先閱讀有少少類似嘅。咁 AI 就會指出學生呢個答案係錯嘅，個正確答案係啲乜嘢，同埋 AI 就會嘗試抽取翻喺段錄音裏邊嘅邊一句去講翻佢嘅正確答案。咁咧嗰句咧就可以喺1分17秒度揾到嘅。咁變咗咧，學生就可以再聽一次錄音咧，睇下自己揾唔揾到呢個答案出嚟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喺英文 listening 嘅部分嘅示範啦。咁如果老師有興趣咧，咁歡迎隨時約我哋嘅團隊咧到校做一個更加詳細嘅 demo 嘅。